而家大家都好關注身體健康，經常都會做身體檢查。但係若果發現心血管出現咗毛病，係咪需要第一時間通波仔呢？呢日我哋好開心可以請嚟心臟科專科醫生謝德森同我哋講解一下。Hello， 謝醫生。Hello， 可以。而家咧聽啲朋友仔啦，特別可能係上咗年紀啦，都會好注重心臟健康咧，會做呢個心血管掃描嘅。咁但係其實點樣先至真係為之心血管阻塞呢？而家做心臟檢查，即係做個電腦掃描好普遍嘅。電腦掃描有乜好呢？就係好清楚。咁有乜唔好呢？亦都係太清楚。咁佢好處的而且確可以將好多一啲嘅早期毛病都會見到。咁大家記住係早期毛病喎。咁好多時頭先你講個失字啦，啲病人話：醫生，我血管有冇失到兩成啊、三成？咁一般嚟講咧，心臟血管如果有七成或以上，我哋先叫阻塞，因為佢開始會限制到血流，咁開始就會增加個風險同埋開始個病徵。咁定義上嚟講咧，如果主要血管有五成或者以上嘅收窄咧，就定義上冠心病。咁而好多時好多朋友做檢查，可能一定年紀啦，即係你頭髮會白，血管有早期毛病咧，其實唔需要太過擔心。當我哋知道咁情況，我哋點樣可以有其他方法去改善去保養咁解？隨住咧，即係通波仔好普遍咧，亦都係覺得係一個好好嗰個好微創嘅手術啦。咁但係如果真係有幾成失，啲人就會諗：誒，我係咪都要嗱嗱臨做咗通波仔先咧？其實呢樣嘢係咪早做早享受咧？嗰個概念係錯誤嘅。咁第一樣嘢即係電腦掃描，一般嚟講咧，大致可以將嗰個血管分開三個等級啦。你可以講細過50% 係純粹有物質就可以。就算你話有血管有七成收窄咧，唔代表所有血管都要處理嘅。咁如果去到一啲嘅遠端一啲嘅分叉血管咧，其實藥物治療都已經可以。咁但係對於病人嚟講啦，咦可能有啲硬硬地啊，唔舒服啊，其實邊傷會唔會係有一種心理負擔、心理壓力？即係我成日覺得咧，都係有適當嘅壓力係好事。咁但係太大壓力咧，反而係壞事嚟嘅。咁譬如話，當知道血管有早期毛病咧，咁講俾你聽，即係需要留意下，即係飲食嗰度唔好咁肆無忌憚。係。咁啊，嗰啲三高控制，多做運動，咁呢啲係值得嘅。當個血管毛病去到某一個位置，開始一個嚴重嘅堵塞咧，就會增加危險咧。個醫生只係將一局部毛病去解決佢，通翻波仔嘅啫。咁換句話講，你未夠窄咧，其實嗰個嘅得益係有限。咁成日我哋都會提啦，即係特別係心臟血管問題咧，三高係好緊要啦。咁假設咧，即係個病人咧好乖啦，樣樣都做到好足啦，我又食藥啊，又控制三高啊，其實呢個血管阻塞呢個情況會唔會有機會逆轉咧？即係由五成慢慢變四成、三成，有冇可能嘅咧？不幸地係唔會嘅，係一啲研究話一啲係好高分量嘅膽固醇藥咧。或者膽固醇針咧，係可以將嗰個斑塊縮細。不過一般嚟講咧，即係一啲好已經好鈣化嘅毛病性咧，其實我哋好難逆轉。如果個鈣化指數比較高咧，其實講俾我哋聽，將來風險高嘅話咧，係點樣去針對嗰啲高危因素控制嘅咧？特別係膽固醇啦，我自己飲食咧控制咧，即係可能控制到小部分嘅啫嘛。你真正要降低嘅時候，可能真係需要藥物幫手。我諗兩方面埋手啦，咁有啲病人都好多時即係都好抗拒食藥嗰啲，好多時我都會。即係氹下佢先啦，咁就係一個最細份量先。咁食個細份量，如果佢能夠透過適當飲食，都加埋細份藥，能夠達標嘅話，唔使食咁高份量，咁能夠俾病人參與，即係多啲積極，咁其實都係好事。其實係㗎，可能係從呢個生活習慣方面入手，其實係最個根源啦。健康飲食、做運動比起濕度更加有效。當你真係有毛病嘅。應該是送你個醫生俾個建議，而不是送濕疹物。所以如果大家咧聽到咧，即係自己有啲心臟毛病的話咧，都唔使第一時間咧太過驚慌嘅。最緊要咧係接受醫生嘅建議啦。咁如果情況真係有需要咧，醫生都會建議咧你接受通波仔啊，或者係相關嘅治療嘅，唔需要過分擔心啊。唔該曬謝醫生今日嘅分享。